亞視重返正總，冇 show 錢又唔當開工啊！我普通話講得唔得？不過你聽得明講。啊，不過你聽得明就得㗎。往前，滾回去。唉，第二啲人唔見咁聽話喎。滾回去。嚇到我。係啊，當大家仲回味緊呢場鬧劇之際，佢哋聽日堅係滾回去啊！琴日有亞視員工收到亞洲會嘅短信，呼籲會員聽日下晝再去到正總支持良心電視台喎。傻的嗎？啊，呢個可能真係員工心聲啦。事關有傳高層要求全台都要蒲頭，要請假唔當開工，藝員仲要冇 show 錢。查實通訊局上年已經就亞視直播呢個集會同其他投訴罰款26萬，睇嚟真係見過鬼都唔怕黑喎。信報無信，明報不明，蘋果爛咗，難道早晨？而佢就到尋日都仲未按當局要求離職，據知聽日亦會到場大唱台歌，不過個 show 就唔會直播啦，當晚7點新播翻。而大家最想睇到嘅呢條友就未必會到啦，但有讀者報料啊，話佢打算用視像會議同高層開會，繼續操控亞視。通訊局就再重申，當佢哋要求冇到，真係釘得牌噶。但你又點知人哋搞咁多嘢唔係想咁？唔夠瞓 ？Estée Lauder 失眠肌膚拯救隊抵達各專門店專櫃啦！今個星期係 Good Sleep Week， 一齊早啲瞓，俾肌膚休息下啦！